我哋而家咧嚟到法國啦，呢度就係法國嘅巴黎。我哋而家咧就搭緊的士去機場，去酒店。到啦噃，係咪啊？哇！嚟到呢個咁嘅城市，好大壓力。唔知邊個係小偷啊？望見啲人個樣都鬼鬼祟祟嘅。似番薯。嗱，我哋酒店呢就喺依等嘢後面嗰條街啦，一轉個彎出嚟呢，就係依條大街。咁依度係邊度呢？就叫做共和廣場，就係我哋嘅酒店啦。睇下先，呢個共和廣場嘅石像。呢度呢擺咗好多鮮花喺度，就喺度祭緊一啲之前早嗰輪上個月嘅嗰個恐怖襲擊嘅死難者。